仍是愛你 Part 4完結篇。前文提要，徐盈突然間因病離世，而老顧呢，佢就變咗冇晒支撐嘅力量，所以終日都係六神無主。咁有一日，佢喺屋企睇翻手機入邊啲相，就諗翻起以前同徐盈嘅點滴，而睇完之後呢，佢直情係抌低個電話，唔帶電話，然後就出咗街啦。咁唔知佢係咪唔想俾人揾到佢？佢將會去做啲咩事呢？我哋睇下個結局係點啊！心中感覺孤寂，再張開眼睛，拍觀望前程。夜冷風更清，這一片荒野地，沿途是歧路，我方向未能明。不見朗月，到我迷途，只有星。荒野路，伴我獨行，是隨形。中步獨行，沿途寂靜，似只有呼吸聲。緩步前往，決意走崎嶇險徑。踏過荒郊，苦中找到安靜；踏過荊棘，我雙腳是泥濘。滿天星光，我不怕風正勁。滿心是期望，過黑暗是黎明。星也燦爛，伴我夜行。給我影，星光引路，風之雨輕輕停，帶着熱情，我要找理想，理想是和平。阿盈，你去咗邊度啊？好掛住你啊！你講乜嘢啊？我乜都聽唔到啊！你到底喺邊度啊？我真係好想同你一齊啊！我唔理你喺邊度，我一定要同你一齊。徐盈，仲未返嘅？哎，點解你哋一齊
齊到嘅？係啊，蓮姐，我收你個留言，好擔心，特登趕過嚟睇下咩可以幫到手。喺樓下再見阿媽住姐，咪同一齊上嚟咯。徐生，我打電話俾你，你又唔聽；我留言你又唔覆。唉，咁我又擔心，咪即刻打埋電話俾阿媽住姐你咯。揾我哋兩個咁急，究竟咩事啊？唉，係咁嘅。琴日朝頭早我就問阿顧生食啲乜嘢，佢話唔食，淨係飲杯水就得㗎。佢已經成個禮拜都冇正經食過一餐㗎啦。咁我咪提議去街市買餸煲湯去飲咯。佢就話好啦，咁我咪跟住出去咯。翻到嚟唔見佢，就以為佢喺房休息啦。咁我就入廚房煮飯煲湯啦。啊，到夜晚煮好飯就諗住叫佢食啦，先至知佢唔喺房。咁我咪打電話俾佢咯。啊，點知個電話原來就喺個茶几度響啦。咁我就見夠鐘走啦，我咪將啲飯餸冚好晒佢，諗住佢晏啲自己會翻嚟食啦。咁跟住我就走啦。今朝翻到嚟見到台面嗰啲飯餸完全喺翻度嘅。啊，咁我咪入去房揾佢咯，各門佢唔應我。我一開門見到個床鋪完全冇喐過嘅，同琴日一樣。啊，佢電話又唔帶，咁即是佢成晚都冇翻過嚟瞓喎。哎呀，我越嚟越驚啦，咁咪即刻打電話俾阿徐生咯，打咗好多次佢又冇聽喎，留言佢又唔覆。哎呀，我越諗越擔心，即刻打埋電話俾你咯。咁講下都超過24個小時咯。咁我哋要唔要報警啊？哎呀，不如我哋顧生你翻嚟啦？你去咗邊啊？你電話又唔帶，我哋都唔知喺邊度揾你，真係嚇死人啊！媽住姐，阿夫姐夫坐。我成個禮拜個腦都好似空咁嘅，又連續幾晚瞓唔着，咪諗住開架車出去兜下風咯。咁你究竟去咗邊啊？我都唔知啊，見到有路就往前開，開下唔經唔覺天都黑埋啦，有少少攰，見到有笪地方可以挨下腳嘅，咁我咪停低架車落去挨下咯。嘿，我朦朦朧朧，好似見到阿瑩啊，然後我同佢講咗好多嘢，但係我一句説話都聽唔到。後尾有架車噗一聲，我醒咗咪開車翻嚟咯。阿顧生，我諗你都係日有所思夜有所夢，我知道好艱難嘅，你盡量唔好諗咁多啦，你多啲休息啦，咁樣先對你身體好㗎。係啦，顧生，你不如入房休息下，我去煮飯，我煮好我叫你啊。媽住姐啊，我哋都不如走先，等阿姐夫可以好好休息。好啊好啊，咁我哋不如做個禱告先。我哋一齊嗱，我哋就求耶穌俾你出人意外嘅平安，等你可以休息。好，我哋一齊祈禱。阿瑩，聽日星期日，要唔要我開車送你去教會啊？最多我保證今次一定唔會瞌眼瞓。唉，我而家每日翻到嚟，啲台凳凳又咁整齊，報紙又搭到好晒，真係好唔習慣。有時想揾個人講句説話，根本就冇人理我。我以前收工嗰啲收入就全部俾晒你，我而家都唔知賺啲錢嚟做乜，我真係好掛住你啊！
你叫我點算？早晨啊，顧生，你琴日瞓得好唔好啊？我入去整啲嘢俾你食。啊，顧生，我琴日執阿顧太啲嘢嗰陣時候，見到有本書寫住靈修日誌嘅，我就去攞俾你啊。好，唔該。顧生就係呢本啦。求神恩典，讓老顧今日平安開車順順利利。求神恩典，希望老顧唔好咁猛走，希望阿仔喺外地打工，一切安好。求神與老顧一起，唔好遇到意外，一切平安。唔係，我都漏咗，我哋係阿瑩，原來你每日都為我啲瑣事嚟禱告，點解你咁耐都唔話俾我聽呢？我仲日日都咁猛整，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你仲可以平心靜氣咁樣聽我講。原來你每日都係求神看顧我，唔怪得知咁多年來我都冇遇到嚴重嘅交通意外，我真係好應該感恩。阿瑩，我唔明白點解你時常都提起主耶穌，但係我見到你每日都好開心，滿有喜樂，我都好想知道點解，我真係願意接受主耶穌，求神帶領我。你放心啦，我由而家開始，我每個星期都會去教會嘅主日學聽牧師講道。我仲會打電話俾媽姐姐，話俾佢聽，就算你唔喺我哋中間，佢哋都可以繼續嚟呢度查經，我亦會跟佢哋一齊學查經。老婆，我知道第日我一定會見返你嘅，你一定要等我啊！最後，我哋要多謝 Gloria 幫我哋客串年青隨形，而且佢高歌一曲《我只在乎你》。另外一位就係劉子明，佢喺現場幫我哋唱《一起走過的日子》，而幕後代唱嘅就係 Eddie Wong， 佢唱嘅就係 Subaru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